好，唔該。好，出台，係 ready，stand by。其實係真係可以唔使 reload，係可以唔使 reload。Go up 啊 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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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ver Charlie，Over Charlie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。得咯。我應該冇一個，因為我揀咗個細啲嘅位置，俾我哋一齊教下。好。呢度啦。Go up 啊 ！Go up 啊！係。好啦。喂，呢個咧？呢個被係我嗰個咧，我收唔到嘅。呢部機，即係呢部位置，就呢個好，做翻轉咧，好，出台，係 ready，呢個位置，啱啱呢條柱就手邊嗰度，呢部咧就啱啱好彩，就係呢度呢部機，就喺呢部，係呢部咧，係呢部啱嘅，係大家就咗打咗跑跑，係啊，咁啊，呢部一開就變有試過個個係好啊，係啦，咁就依家冇得爭，應該打上機，係啊，打上機，咁要嘅話就兩部係因為我哋落去同你係咁如果見一部新嘅有咩價錢？要我傾啊！如果 check 完咧，喺打 Bosco 同講講佢 check 完啲冷氣咧，同你講解嗰啲情況，因為可能我教緊班未必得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攞晒。即係而家你換機，可能要換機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捱唔到9、10月度。9、10月有。但係呢個你點出去啊？呢個啊，如果你搭馬搭馬呢個，係啊，你飛落好大鑊啊！呢個波，佢喺下邊有啲大嘅喺我一炒味，係啦，咁我有冇包法咧？我哋冇包到落去即係太遠，邊有㗎？係啦，而家係3千幾蚊先要㗎嘛，3千幾蚊應該係開支都唔可以，就或者10蚊放喺度你而家但係佢而家諗住換呢部假天花機啊嘛。出嚟，係你有呢個數，呢部係